好，呢條片咧會同同學去講解翻呢一個UT1 嘅第一題啦，同埋第二題嘅。好啦，嗱咁第一題啦，咁題目就叫我哋去做翻個嘅 rationalization 啦。咁呢度要留心嘅一個地方就係題目要求我哋係要用一個 simplest form 嘅 set， 即係話我哋所有嘅 set 係要化到最簡嘅。咁基本上 N2 我哋都期望每一個嘅題目啦，如果牽涉到 set 嘅答案都會有呢一個要求㗎啦。好啦，咁先睇呢一個嘅 part A 啦。好，咁我哋嘅題目係開方15加3開方2，咁就 over 開方5咯。咁而我哋去遇到呢一個分母係一個單一嘅 set， 咁我哋嘅做法就會係乘翻同一個 set 落去，乘落去分子啦，同埋分母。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呢一嚿其實開方5 over 開方5都係等於翻1嘅，就並冇改變過條數嘅任何數值。咁跟住落嚟我哋可以化簡啦。咁分子啦，開方5乘以原來嘅分子，開方15加3開方2 over 我哋嘅分母就會係開方5乘以開方5，即係5咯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去將個分子拆到好。咁我哋將開方5乘入去開方15同埋3開方2兩個 term， 咁就變成開方75再加3開方10。好啦，咁呢度開方75就留意翻。其實75咧，我哋可以試下佢有冇一啲 square number 嘅 factor 啦。咁即係譬如2嘅2次、3嘅2次、4嘅2次咁樣啦。咁我哋發現咧，原來75係等於25乘以3，而25咧其實就係5嘅2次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開方75拆成為開方25乘以開方3，咁後邊加3開方10保持不變，開方25再化簡就會等於5咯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變成5開方3加3開方10 over 5嘅。咁而同學啦，亦都可以選擇將呢個份數拆開，變成開方3加3開方10 over 5。咁兩個嘅答案啦，我哋都會接受嘅。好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去睇呢一個嘅 part B 啦。part B 嘅題目係開方3乘以開方3 over 2開方3減3開方5。咁呢一個題目同我哋 A part 咧就唔一樣啦。咁今次我哋個分母一樣都有呢一個 set 喺入邊，不過就牽涉咗喺一個減式入邊啦。咁而我哋去處理分母係一個減式，我哋要去做 rationalization。我哋嘅做法咧，咁其實就都係分子分母乘翻同一個數，不過今次我哋條式咧就變成2開方3加3開方5。個重點咧就係原本我哋條式係減，我哋乘嗰條式就會係加。如果我哋原先條式係加嘅話咧，咁我哋乘嗰條式就會係計減數啦。咁點解咧？個目標係我哋希望可以去用翻 A 加 B，A 減 B 等於 A 2次減 B 2次嘅公式。咁
咁令到我哋嘅雙剔咗二次方之後咧，就可以整走個雙啦。好，咁分子我哋會係開方3乘以括弧2開方3再加3開方5 over 我哋嘅分母2開方3嘅 square 減3開方5嘅 square。好啦，我哋將個分子去化簡，開方3乘入去括號入邊，開方3乘以2開方3，即係2乘3啦。咁啊，再加3開方3乘以開方15，唔係 sorry，開方5會變成開方15。好啦，咁啊分母2開方3嘅二次係12，咁啊減3開方5嘅二次就係45。咁所以我哋分子化簡就可以得到6加3開方15 over 負33。咁我哋可以留意到3、6、33都係3嘅倍數咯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分子分母一齊除以3，就做個弱簡，就變成分子2加開方15，咁分母係負33 over 3係負11。咁我哋個負咧，亦都可以抽出嚟寫喺前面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個位就要請同學去留意翻。咁其實呢一度，如果我哋同學選擇將個分母拆開嘅時候啦，咁就要將出邊個負乘翻入上去個分子。咁負正咧，我哋應該係得到減開方15 over 11嘅。咁同樣地，最後呢兩行咧，我哋都會作為呢個答案係可以接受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第二題嘅題目啦。好啦，第二題啦，咁就考翻大家去關於呢個 summation 嘅概念嘅。咁首先好簡單同大家重溫翻先啦。summation 呢個符號嘅意義係咩咧？例如啦 A 題，我哋 R 等於1，個 endpoint 就係等於5啦。咁即係話啦，將負 R 嘅3次，例如當我哋 R 等於1嘅時候，佢就會係負1嘅3次方；R 等於2嘅時候，負 R 嘅3次就會係等於負2嘅3次方。咁而 summation 咧就係將呢度一個一個嘅 term 啦加埋一齊啦。好啦 ，Part A， 我哋嘅 summation 係由 R 等於1加到去 R 等於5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 by definition 塞翻 R 等於1，就負1嘅3次方，然後加 R 等於2，即係負2嘅3次方，再加當 R 等於3嘅時候，我哋會得到負3嘅3次方。R 等於4嘅時候，我哋會得到負4嘅3次方。R 等於5嘅時候，我哋會得到負5嘅3次方。咁5個 term 加埋一齊，就會係等於負225啦。好啦，咁而 B part 咧，咁我哋可以睇翻啦。我哋嘅題目係 2k 嘅4次方加3，由 k 等於2加到去 k 等於 n 嘅 summation 啦，就減翻咧由 k 同一條式，咁但係今次係 k 等於5至到 k 等於 n 嘅 summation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其實我哋咧雖然見到個 endpoint 係 n 咁啊，好似好驚嚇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理解翻乜嘢為之由 k 等於2去到 k 等於 n 嘅 summation。
2k 四次方加3呢條式咧？咁其實就係我哋濕 k 等於2，再濕 k 等於3 ，k 等於4，然後 k 等於5，k 等於6。一路加到去 k 等於 n， 咁而乜嘢叫做由 k 等於5去到 k 等於 n 2k 四次方加3嘅 summation 啦？就係由濕 k 等於5開始，咁一路加1上去 k 等於6。然後同樣地都係加到 k 等於 n。咁換言之，其實兩條式入邊由 k 等於5開始，佢哋係 overlap 嘅。咁所以其實所謂呢一度兩個 summation 相減，其實就只不過係我哋由 k 等於2加到去 k 等於4。3個 term 啫，因為後邊嘅已經係相減抵消咗啦。好啦，咁呢個 summation 我哋可以再點樣測咧？嗱，有方法再做簡單啲嘅，由 k 至2去到4嘅 summation， 咁我哋可以再測啦，變成2乘以 k 4次，由 k 等於2至 k 等於4嘅 summation 啦，再加 k 等於2至到4 3嘅 summation。好啦，前邊咁即係2乘以2嘅4次加3嘅4次加4嘅4次方。而後邊呢個 term 咧，咁我哋個 summation 入邊只有一個 constant 3，咁換言之，我哋就要數由2至到4之間有幾多個 term， 個數法就係4減2，咁加翻一個 term 啦，咁再乘以個 constant 3，最終我哋會得到個答案係等於715嘅。咁呢度就係關於 UT1第1題、第2題嘅全部嘅解釋啦。